各位主內嘅弟兄姊妹，阿信聖經知多少唔講你唔知第16輯同大家見面啦。喺呢個特輯入邊呢，我想講下我第5本書天主如何拆毀同埋重建我，以及重要嘅信仰反省。呢本書呢係喺2026年3月底呢喺香港塔冷通心靈書社出版啦。呢本書咧係跟住創世紀雅各伯嘅故事去睇天主喺我身上拆毀同埋重建我嘅救贖工程。由於雅各伯嘅故仔咧係比較長噶，所以咧我就將呢個視頻咧分為2部分。第一部分咧，我哋就睇雅各伯被天主拆毀同埋重建嘅故事咧，係由創世紀25章開始，去到第31章嘅。然後咧就將同大家分享一下我係點樣被天主充滿啦。佢俾我好多嘅接觸大自然嘅機會啊，學識種花啦，學識跳舞啦，用身體嘅語言咧去跳出天主嘅佢嘅美善啦，同埋喺我聲樂方面嘅追尋。咁咧喺第一部分結束嘅時候咧，我就同大家分享一下我一個獨唱，就係 Panis Angelicus， 就係拉丁文唱出嘅天使麵包啦。咁去到第2部分咧，我哋繼續睇雅各伯被天主拆毀同埋重建嘅故事，創世紀22章至到37章嘅。咁然後咧就總結一下我係點樣被天主咧拆毀，同埋被天主充滿嘅嚇。咁咧佢充滿我咧係用咗聖言啦，嘅滋養啦，使我咧係用文字啦，同埋咧視頻福傳嘅。咁最後咧我亦都係以一首獨唱嘅歌曲同大家分享咧，係一個藝術歌曲叫做遺忘嘅。寫本400多頁嘅書入邊嘅文章咧，係我30年嚟嘅心血結晶。如果冇聖神嘅幫助咧，係無法達成嘅工程嚟嘅。天主咧開始咗我以文字見證天主大愛嘅福傳工作。咁而家咧係到咗咧邀請大家一齊去閱讀啦，同埋反省啦，同埋推介啦嘅階段啦。咁喺開始呢個奇妙嘅旅程之前呢，等我哋一齊嚟睇下創世紀雅各伯故事對我哋有啲乜嘢嘅訊息啦。嗱，喺創世紀25章24至26節咧，就講咧黎貝加咧，即係伊撒格個妻子咧，佢生咗一對雙生兒啦。首先出嚟嗰個咧就係個膚色咧就發紅啊，裙身咧都係毛，好似披咗個毛球咁樣，所以就叫佢個名叫做厄撒烏，即係紅色啊。佢個弟弟咧就出世咧，就係一手握住個哥哥嘅腳跟嚇，所以咧就俾佢個名叫做雅各伯。雅各伯嘅意思就係一手握住厄撒烏腳跟咁嘅意思。嗱，佢呢個出生咧，嗰個聖經嘅作者話俾你聽咧，就象徵一啲咩嘢咧？就係佢嘅性格。佢性格咧一生咧係想奪取一啲嘢，排擠一啲嘢，取代一啲嘢。咁歐西雅先知喺12章第4節咧就話佢喺母胎咧就欺騙咗佢嘅兄弟，壯年咧又曾與天神搏鬥。咁啊講後嚟嘅事。嗱，呢個雅各伯長大咧，佢係一個耕種啊、牧羊啊嘅人啦。哥哥咧厄撒烏咧係一個獵人嚟嘅嚇。咁媽媽黎貝加好中意個細仔，即係中意雅各伯啦。爸爸咧伊撒格咧就中意個哥哥厄撒烏啦嚇。咁啊父母咧就係偏心嘅嚇。咁所以呢2個兄弟咧之間咧關係唔好啦。而雅各伯咧成日都計算住佢哥哥嘅嚇。咁我哋睇下點解。嗱，對猶太人嚟講咧，長子咧係會得到爸爸2份嘅家產，而且會得到祝福。咁呢個祝福咧係好特別嘅，唔係話就咁祝福就算嘅，係一路延續佢嘅後代。我哋知道咧，天主俾亞巴郎嘅祝福咧，話佢嘅後裔呢多如星宿啊，而且咧君王由其而出。咁
咁亞巴郎咧就將佢呢個祝福咧俾咗佢個真正嘅繼承人嚇，唔係妾侍生嘅伊斯瑪爾，而係咧就係伊撒格啦。嗱，咁伊撒格咧而家年老啦嚇，其實佢都係要將呢個長子嘅祝福咧俾佢嘅長子噶啦嚇。不過天主咧其實係同伊撒格咧啟示過嘅，話咧個祝福係應該去個次子嗰度嘅。咁但係佢咧係冇留意到啦嚇。好啦，咁而家有一日咧，雅各伯咧就係喺度煮豆羹，佢無時不刻咧都係諗住點樣先至可以得到長子嘅名分嚇，所以佢計算住嚇，就終於咧睺到一個機會啦。咁嗰日咧，厄撒烏咧就喺打咗獵翻嚟，好餓啊！佢就對雅各伯講話：你煮緊豆羹啊，俾我食啦！我好肚餓。咁雅各伯咧係一個攻心計嘅人啊嘛，所以佢就話：咁啦，你將個長子嘅名分賣俾我，咁我就俾你食。厄撒烏就話：唉，賣俾你就賣俾你啦，長子名分對我冇益處，因為我而家餓到死啦。雅各伯就話：好啦，你起誓。咁厄撒烏咧就起咗誓，將自己長子名分咧賣咗俾雅各伯，食咗啲豆羹就走咗啦。但係厄撒烏呢個人咧就係好注重佢一時即係現世嘅啲嘅需要或者嗰啲即係世間上嘅享樂啊嗰啲嘢，咁佢就唔對於屬靈嘅嗰啲天主俾佢嘅恩寵俾佢嘅福分咧，佢係輕看。覺得一啲都唔重要咁所以咧呢都係我哋嘅一個嘅反省啊。有時咧我哋都係為咗自己嘅需要咧，天主喺屬靈上面俾我哋嘅恩寵咧，我哋都係放到好厚好厚，或者甚至係輕視嘅。有一日咧，黎貝加咧即係個媽媽咧就聽到伊撒格同我大仔厄撒烏講話咧，你去打獵啦。翻嚟咧，整啲美味嘅嘢俾我食，跟住咧我就祝福你，俾長子嘅祝福俾你。咁我厄撒烏咧就去啦。黎貝加聽到之後咧，就同佢個細仔雅各伯咁講，佢話：你快快脆脆去啲羊嗰度咧，捉2隻肥美嘅小山羊嚟，我就將佢整成一個野味。咁你咧就俾你爸爸即係伊撒格食啦，就叫佢咧祝福你。跟住咧佢就將厄撒烏嗰啲衫因為佢啲衫係有一陣嗰啲獵人嗰啲味打獵嗰啲味，俾佢個細仔雅各伯着，又將嗰啲小山羊嘅皮咧，嗰啲即係有毛咧，包喺雅各伯個手上邊同埋佢個頸上邊，因為厄撒烏係好多毛嘅，雅各伯咧就係好光滑嘅啲皮膚咁然後咧就好啦。煮好晒啲野味，而家個仔咧就假扮成佢哥哥厄撒烏去到佢爸爸跟前啦。點解咧？因為伊撒格咧年老已經盲咗眼啦，所以咧雅各伯嚟到佢爸爸度就話：我係厄撒烏啊！嗱，你而家咧食美嗰啲野味啦，你祝福我啦咁樣。咁伊撒格就話：點解你咁快就揾到啲野味㗎？咁快打到獵㗎？咁雅各伯就話：你嘅天主俾我好運氣，所以我好快就揾到啲獵物，就做咗野味俾你食咯。嗱，喺度咧睇到雅各伯咧係一個即係唔信天主嘅人，因為佢話你嘅天主使我好運咁我哋睇到佢即係一個攻心嘅人。心入邊咧係冇天主嘅。我咧就好中意呢幅畫嘅，因為佢係黑白嘅咁佢個色調咁樣咧可以睇到，即係話一個人欺詐係咪巧奪祝福，其實咧係帶嚟一個好悲慘嘅後果嘅咁喺呢個呢啲咁陰暗嘅即係黑白嘅呢個咁嘅圖畫入邊咧，其實係隱隱咁樣預告雅各伯要為佢自己嘅欺騙付出好慘痛嘅代價，而佢嘅媽媽亦都係一樣嘅，因為佢個仔後嚟雅各伯要逃亡，佢係見唔到佢個仔嘅一直到佢死嘅時候都見唔到佢個仔嘅。但喺創世紀27章30至33節咧，厄撒烏咧就打獵咗，就亦都係做咗啲美味，就俾佢父親食。咁就話你起身啦，
你食我預備咗俾你嘅野味就祝福我啦。咁伊撒格咧就成個人都震晒啊！佢話頭先咪有人俾咗啲野味俾我嘅咯，而且喺你未嚟之前我都食咗，又祝福咗佢啊！厄撒烏聽見佢父親講出呢句話咧，就馬上大喊，放聲哀號啊！佢話我父，請你祝福我啦。伊撒格就話你弟弟用詭計奪咗你個祝福啦。咁厄撒烏就好嬲好嬲，佢話佢個名就係一個欺騙者啊嘛，因為佢叫做雅各伯啊嘛，佢已經2次欺騙咗我。以前咧就用咗豆羹奪去咗我長子嘅名分，而家又奪去我個祝福啊！咁佢對爸爸講：你唔可以留低啲祝福俾我咩？個爸爸話：即係冇啦，俾咗就係俾咗啦嚇。咁我哋喺度睇到咧，厄撒烏咧當然佢係即係好悲慘啦嚇，失咗個長子名分，但係佢自己係冇諗到自己嘅責任嚇。點解自己咁容易用啲豆羹出賣咗個名分咧？係咪啊？咁又即係自己因為就係比較輕視，就係唔係好注意嚇，所以咧到而家咧知道個祝福已經冇咗嘅時候，先至去後悔咧，咁係後悔莫及啦。咁所以我哋時時咧係即係好沉迷啊，或者好着緊啊呢個世上嘅嗰啲享樂啊嘅需要啊咁樣，到我哋失咗天主俾我哋屬靈生命嘅嗰啲滋養啊祝福嘅時候，即係先係後悔咧，其實係有啲遲噶啦。嗱，呢個咧係一個值得我哋反省嘅好好嘅例子。創世紀27章39、40節咧，伊撒格就對厄撒烏話：你住嘅地方咧，即係因為佢冇咗個祝福啦，長子祝福，所以咧係缺乏肥沃嘅土地，天上嘅甘露，你要憑住刀劍生活，同埋你要服侍你嘅細佬啊！但係咧有一日你都會強盛嘅。你將喺你個頸上面擺脫佢嘅束縛，咁其實係預言緊呢兩個民族啦，係以色列民族同埋呢個厄東民族啊，佢哋咧就世代為仇人啦嚇，為仇啦嚇。咁去到27章咧嘅43至45節咧，黎貝加咧就知道咗厄撒烏咧好嬲，想殺佢個細佬啦，所以咧就叫雅各伯咧逃亡去邊度咧？就係逃亡去哈蘭啦。去哥哥拉班嘅地方，咁佢話咧，你去嗰度避禍啦，氹到你哥哥唔嬲你啦，咁佢平息咗佢個怒氣咧，唔記得咗你佢嘅事咧，我就派人去接你翻嚟啦。咁其實咧，佢係一日之嚟，佢失咗2個仔，一個咧就係佢最中意嘅雅各伯逃亡啦嚇，之後都好耐之後先至翻嚟，佢都嗰時都見唔到佢啦。另外咧，厄撒烏更加憎佢啦，係咪啊？咁呢個咧就係黎貝加詭詐，係咪？人佢嘅下場。喺創世紀25章23節咧，天主咧係俾咗黎貝加咧一個預言嘅，佢話你一胎懷咗2個國家，腹中所生嘅要分為2個民族，一個民族強於另一個民族，年長嘅要服侍年幼嘅。咁黎貝加咧一定係會將呢個預言咧係講俾佢個仔聽嚇，所以雅各伯咧應該知道嚇，佢係會有上主嘅祝福，佢係唔需要用詭詐嘅手段咧去奪取長子嘅名分。但係佢唔走正道嚇，所以咧而家佢咁樣巧奪祝福嘅時候咧，佢得到都要逃亡。佢嘅經歷咧係天主俾佢嘅磨練，使到佢咧將來咧係可以成為咧以色列聖祖，堪當成為以色列嘅聖祖。咁喺逃亡嘅路上咧，喺創世紀28章12節咧，佢就發咗個夢啦。佢見到一個梯。呢個梯咧係直立在地上，梯頂咧係同天相接，有啲天主嘅使者咧喺個梯子上上去下來，呢個咧就係好著名嘅雅各伯嘅天梯啦。我哋睇下呢個係有啲咩嘅意思。
創世紀28章13至15節咧，天主咧就喺個梯嘅上面講，佢話：我係天主，你父亞巴郎的天主，依撒格嘅天主，我要將你而家喺度瞓喺度嘅地方賜俾你同埋你嘅後裔，你嘅後裔咧要多如地上嘅灰塵，你要向東西南北擴展，地上嘅萬民都要因你同埋你嘅後裔蒙受祝福。我咧係會同你同在，你唔論去到邊度，我都會保護你，領你回到此地，我決不離棄你，直到我實踐咗我對你應許嘅。咁喺28章16至17節咧，雅各伯一覺醒嚟，佢就話：上主原來真係喺呢個地方嘅，我都唔知道。咁佢就滿懷敬畏咁話：呢個地方係幾咁可畏咧？呢度唔係第二個地方，就係天主嘅住所，上天之門。嗱，雅各伯咧滿懷敬畏，係天主收復佢嘅第一步，因為佢先前嘅詭詐係因為佢唔畏懼天主，唔敬畏天主，咁唔知道原來天主係會喺呢個地方嘅。嗱，咁咧我哋都係一樣嘅嚇。咁當我哋真係感覺到、體會到天主係同我哋同在嘅時候咧，我哋就會產生敬畏之情噶啦。創世紀28章18至19節，雅各伯朝頭早醒嚟咧，就喺嗰塊放喺頭底嘅石頭，將佢立為石柱，喺個石頭上邊咧倒咗油，就俾起嗰笪地方嘅名叫做貝特爾。咁喺28章20至22節咧，佢就許願啦。佢話：如果天主與我同在，喺我所走嘅路上保護我，賜我豐衣足食，使到我平安回到父家，上主就係真係我嘅天主啦。我立呢個石柱成為天主嘅住所，凡你賜俾我嘅，我要奉獻俾你1/10。嚇，咁所以咧，我哋睇到嚇雅各嘅轉變嚇，佢開始承認天主，但係咧佢亦都係同天主有啲交換。佢話即係如果你同我同在，如果你保護我，如果你俾我豐衣足食，俾我平安回到父家咧，你就係我嘅天主啦。嚇，咁係一個交換式嘅一個條件嚇。咁其實咧，我哋都係一樣嘅。我哋時向天主祈禱咧，都係求天主你俾我啲乜嘢，我就點樣對你，我就會恭敬你，我就會做好人，我就會幫助人，我就會有愛心，係一個交換式嘅。但係咧呢個咧係一個轉變啊！喺貝特爾個即係嗰個立一個石柱咧，就係佢見證佢開始歸依嘅第一步啦嚇。咁格林多人後書保祿咧。第5章17節話：邊個喺基督內，佢就係一個新嘅受造物，舊嘅已成過去，看都成了新的。咁當基督嚟嘅時候，我哋喺基督內都得到呢個更新。咁但係雅各伯咧喺舊約嘅時候咧，係俾我哋睇到咧，就係天主可以觸動一個人嚇，使到佢咧係有所改變嘅。喺創世紀29章9至12節咧，雅各伯咧就要同佢嘅親人重聚啦。嗱，呢個時候咧，佢舅父拉班個女辣克爾咧就趕住啲羊群咧，即係嚟到個井邊。佢係一個牧羊女嚟嘅。咁雅各伯見到舅父拉班個女辣克爾同埋啲羊群咧，就上去咧拎開嗰個井口嘅石頭啦，俾啲羊飲水。然後咧，佢就口親辣克爾，放聲大哭啦。佢話俾辣克爾聽，自己咧係佢父親嘅外甥，係黎貝加嘅兒子。點解佢要放聲大哭咧？咁我哋知道咧，其實佢騙取咗長子嘅名分，佢一路咁逃亡咧，心情係好慘淡，因為佢離開咗父家。係咪啊？入邊可能亦都係有啲後悔啊，或者咁樣嘅，所以咧
呢個佢第一次遇到親人咧，所以佢就即係忍唔住咧就喊咗出嚟啦。咁辣黑爾咧翻去話俾佢爸爸聽嚇，咁佢爸爸拉班咧就跑嚟嚇，就見雅各伯啦嚇，咁咧就帶佢去到佢自己屋企。雅各伯咧就將自己所嘅遭遇話俾拉班聽，拉班咧就話你係我嘅骨肉，你就同我一齊住下啦。嗱，其實咧拉班咧就唔係即係表面咁歡迎佢㗎嚇，其實佢亦都係一個詭詐嘅人。喺創世紀29章16至19節咧就記載咧，拉班有2個女，大嘅叫做勒亞，細嘅叫做辣黑爾。勒亞雙眼無神，辣黑爾就美貌啊，因此雅各伯咧好中意佢嘅，咁佢就提出咧想娶佢個細女辣黑爾為妻啦嚇。咁樣咧就但係拉班係有條件嘅，佢話你要同我做7年嘅工，服侍我7年。咁雅各伯咧都話佢話我願意嘅，服侍你7年嚇。咁拉班就話好啦，咁我就會你同我做工做7年咧，我就將個女嫁俾你啦嚇。咁7年嘅工資咧係84個協克爾，而當時嘅聘禮咧就係30至40個協克爾。咁睇到咧雅各伯係好中意辣黑爾嘅，所以佢願意出雙倍嘅聘禮去娶佢嘅。咁拉班咧就係利用雅各伯志在必得去佔佢嘅便宜啦。正如當日雅各伯咧騙取佢哥哥呢個厄撒烏嘅豆羹係一樣嘅心態嘅。去到創世紀29章22至23節咧，我哋睇到咧，今次咧雅各伯咧係俾人哋以其人之道還治其人之身啊嚇，咁又係到咗佢娶辣黑爾婚宴嘅晚上啦嚇，咁拉班當時咧就請咗好多人嚇，擺設咗呢個筵席啦，跟住咧到咗晚黑啦，咁雅各伯飲醉咗，佢就將自己個女勒亞咧就引到雅各伯嘅面前，咁雅各伯咧就自己飲醉酒啊嘛，咁咪親近咗佢啦。咁第二日咧，佢咧就睇下，原來自己係俾人咗嘅嗱。咁呢個咧，佢當日咧趁住伊撒格年老眼盲咗啦，騙取咗長子嘅名分喺創世紀27章。而家拉班就藉住雅各伯酒醉嚇，咁亦都係以其人之道還治其人之身嚇。今日到咗第二朝，佢見到自己娶嘅唔係辣黑爾，係勒亞，就問拉班啦：你究竟做咗咩事啊？我服侍咗你7年，係咪係為咗娶辣黑爾我先做噶嘛？咁你點解而家要欺騙我咧？去到創世紀29章27至28節咧，拉班就同雅各伯講，佢話得，我可以將我幼女即係辣黑爾咧嫁俾你，但係你要再服侍我7年。咁雅各伯咧就冇辦法啦嚇，於是又再為佢做多7年，即係一共做咗14年啦嚇。咁同勒亞即係結咗婚7日之後咧，佢就娶咗辣黑爾，但係個代價係再服侍7年。咁一共係14年嘅嚇。雅各伯咧，其實而家咧被呢個拉班咁樣所謂咁詭詐咁陷害咧，佢連討價還價嘅能力都冇啦嚇。佢一路咧係靠住自己嘅能力嚇，諗住咧係即係可以用攻心計啊去得到佢自己想要嘅嘢，結果咧而家係墮入咗圈套嚇。呢啲咧就係天主對佢嘅磨練。喺箴言3章第5節話：我哋要全心信賴上主，唔好依靠自己嘅聰明。雅各伯咧係一個依靠自己聰明嘅人，而家咧就係自食其果啦。
嗱，我哋知道咧，就係雅各伯咧係仗住自己嘅聰明啦，自己嘅攻心計啦，想話去得到自己要嘅嘢，但係結果咧就係聰明總被聰明誤啦。所以咧，佢嘅例子亦都係我哋嘅例子，我哋都係有時都係靠住己力啦，周圍去籌謀啊，想去得到自己一啲嘢。但係如果我哋唔依靠天主咧，我哋最終係失敗嘅。咁雅各伯有兩個妻子啦，一個係勒亞，一個係辣黑耳。佢就真係好中意呢個辣黑耳嘅。勒亞就係被個家姐就被冷落啦。但係呢個被冷落嘅勒亞咧，就被天主高舉嘅。佢咧係為呢個雅各伯咧生咗6個仔嘅，其中咧係包括咗司祭支派嘅肋未啦，君王支派嘅猶大嘅嚇。辣黑耳咧初時咧係荒胎不孕嘅嚇。咁我哋即係體會到箴言所講，佢話人在心中盡可策劃多端，實現的確是上主的計劃嚇。辣黑耳咧自己冇仔生啊嘛嚇，咁所以佢哋咧就係將2個婢女咧係俾雅各伯，所以就係為雅各伯生咗2個仔嘅。呢個勒亞亦都唔執輸，亦將2個婢女咧係俾呢個雅各伯，亦都係同雅各伯咧係生咗2個仔嘅嚇。仲有即係所話妾侍，即係嗰啲婢女生有4個仔。辣黑耳咧自己真係冇仔生，就好妒忌啦。佢就同雅各伯講，佢話：哎呀，你快啲俾我有仔啦！如果唔係我就死噶啦咁。雅各伯咧就同佢講，佢話不肯使你懷孕嘅係天主，我能替他作主嗎？辣黑耳即係荒胎不孕呢件事咧，係俾雅各伯咧體會到有啲嘢咧唔係話你要就要嘅，天主係有佢自己嘅計劃。所以喺佢係嚟到呢度嘅時候咧，佢就承認啦，佢話有啲嘢係天主作主嘅。我哋咧都應該係有呢種嘅體會喺生活入邊，係咪？頭先睇到咧就係雅各伯係寵愛辣黑耳嘛，所以辣黑耳同勒亞即係佢家姐嘅關係咧係好差嘅嚇。而家去到30章14至15節，去到割麥嘅時間咧，勒亞個大仔叫做勒烏本嘅，佢咧就走去田間咧揾到一啲曼陀羅啦。曼陀羅係一種植物咧，就係話咧，如果係有呢個植物嚟講咧，就係容易受孕嘅嚇。所以辣黑耳咧見到咧就對勒亞講，佢話請你將你個仔俾你嘅曼陀羅俾我一啲啦。勒亞就話：你奪去咗我丈夫仲唔夠啊？而家你仲想攞埋我仔揾到嘅曼陀羅咩？咁樣講呢句説話咧，係俾辣黑耳有個反省即係佢睇到自己咧，一路霸住自己嗰個丈夫，個家姐咧被冷落，咁係一件即係人哋係一個好痛苦嘅事嚟嘅，所以佢個心咧係軟啦佢就話好啦，今晚咧我就俾雅各伯同你同睡你都將嗰啲曼陀羅咧就俾一啲我咁樣咁所以去到30章16至21節咧就話雅各伯咧喺田間翻嚟嘅時候咧，勒亞咧就同迎接佢，話你嚟我呢度啦因為我咧係用咗啲曼陀羅去交換俾勒黑耳，所以佢俾我咧就今晚同你一齊嘅咁樣。於是咧佢就同呢個勒亞喺埋一齊啦，又勒亞咧又懷孕為佢生子啦。當勒亞生咗4個仔之後咧，天主咧就垂顧咗辣黑耳啦。佢咧亦都懷孕生咗一個仔，呢個仔就係約瑟啦。跟住佢就話天主咧熄去咗我嘅恥辱。雅各伯咧其實係喺佢舅父拉班嘅地方喺度停留嘅時候，為佢舅父拉班做嘢，係大家你虞我詐，你計算我，我計算你。但係翻到屋企咧，其實亦都唔係咁開心嘅因為咧2個妻子勒亞同埋辣黑耳咧都係互相喺度鬥爭嘅，所以咧喺31章40節咧雅各伯就話：日間我受盡炎熱，夜間受盡嚴寒，兩眼無法入睡。其實屋企咧係好多呢個鬥爭，所以咧係一啲平安都係冇嘅。
咁喺帕德亞蘭嘅生活對雅各伯嚟講咧係一種嘅磨練嚇，外邊又有折磨，家庭入邊亦都係充滿咗痛苦嘅嚇。咁樣但係咧就因着勒亞同埋勒克爾嘅兒子嘅出生咧，天主俾亞巴郎嘅應許咧就進一步咁樣應驗，天主嘅救贖計劃咧係得以繼續。咁我可以睇到咧，就算我哋人啊係幾咁行歪路啦，或者係攻心計啦，或者係你虞我詐啦，但係其實都唔可以阻擋天主救贖計劃嘅進行嘅。當辣克爾生咗若瑟之後咧，雅各伯咧就覺得係時間咧，佢翻佢嘅本鄉啊，咁樣夏納罕啦，所以佢就對拉班講，佢話我已經服侍咗你14年，咁你就將我嘅妻子同埋我嘅兒女俾我翻去我嘅父家啦。雅各伯經歷咗14年嘅磨練咧，佢認清咗世途係險惡嘅嚇，亦都親身經歷咗天主對佢嘅允許咧，就係話我係與你同在，不論你喺邊個地方，我都保護你嘅嚇。所以咧，佢就記住天主咧係叫佢要翻去佢嘅本鄉嚇，咁咧就要翻去自己天主俾佢所預許嘅領土啊嚇。咁所以佢個本鄉咧就唔再係哈蘭，而係天主應許嘅客納罕啦。喺創世紀28章13節咧，就喺望見天梯嘅地方咧，天主就同佢講話：我要將你所躺的地方賜給你同埋你嘅後裔嘅。咁雅各伯咧臨離開哈蘭咧，佢同拉班咧講數，即係佢話我即係已經幫你做咗14年嘢，我應該有啲工價，即係有一個嘅酬勞啊。不如咁樣啦嚇，首先咧你將嗰啲黑色嘅綿羊或者有斑點或者有條紋嘅山羊咧，都係屬於我，因為其實嗰啲黑色嘅綿羊同埋有條紋有斑點嘅山羊咧係少數嚟嘅嚇。咁拉班咧就當時又應承佢啊，但係跟住即刻咧就叫啲仔咧將嗰啲黑色嘅綿羊同埋有斑點有條紋嘅公山羊母山羊咧全部攞晒出嚟，就俾自己啲仔咧去放牧嚇。咁又要叫雅各伯咧唔好跟住佢啲仔嚇，要佢啲仔咧行前3日嘅路程。咁嗰啲佢個仔而家嗰啲有斑點嗰啲山羊或者有黑色嘅綿羊咧，就唔可以同雅各伯，即係佢仲係幫緊拉班看羊噶嘛，嗰啲羊咧嚟交配。咁即係話雅各伯得到嘅工資咧即係佢嘅工價非常之少啦嗱。咁樣我哋睇到咧就係拉班咧係一個非常之詭詐嘅人，機關算盡嚇，佢以為自己咧咁樣咧就可以勝券在握啦。咁雅各伯咧以前都係一個計算嘅人，但係而家咧就真係佔晒下風啦。但係咧天主咧係有幫雅各伯嘅。有一次咧佢發夢啊，佢睇到咧嗰啲喺交配嘅母羊身上嘅公山羊咧，都係有條紋、有斑點同埋有雜色嘅。而天主嘅使者就喺夢中同佢講，佢話你睇下嗰啲跳喺母羊身上嘅公山羊咧，都係有條紋、有斑點同埋雜色。因為咧我睇到你受嘅苦啦，亦都睇到拉班對你所作嘅一切。呢個係創世紀31章嘅。咁雅各伯咧就受到啟示咧，就用咗選擇交配法，使到自己嘅羊增加啦。咁佢一共咧就花咗6年嘅時間去增加佢嘅財富，因為佢清楚咁知道咧，佢所得到一切都係天主俾佢嘅恩典。喺32章10節咧，佢話：我本不獲得
你向你僕人所施種種嘅慈恩同埋忠信。我只帶了一條棍杖過了約旦河，但而家我擁有2隊人馬。所以佢嘅妻子、佢嘅兒女、佢嘅財產、佢嘅畜牧都係天主嘅恩賜。去到創世記31章第3節咧，天主咧就對雅各伯話：你而家可以返你嘅家鄉同埋你嘅出生地，因為我係與你同在嘅。如果俾雅各伯自己揀咧，可能佢唔會返去佢哥哥厄撒烏嘅地方，因為佢都唔知哥哥係有冇原諒到佢嚇。但係咧，經過咗20年同天主嘅同在咧，佢睇到咧，佢不論去咩地方咧，天主都係保護佢嘅。天主係忠信嘅天主，所以咧佢就相信天主，就願意咧順服於天主嘅帶領，返去佢自己嘅客納罕嘅家鄉，佢嘅出生地啦。到咗創世記31章4至7節咧，雅各伯咧就叫咗2位妻子嚟，同佢哋講話：我哋要走啦，因為你哋父親對我啲面色咧係越嚟越難睇啦嚇！我已經係全力服侍咗你父親嚇20年啦，但你父親咧係時時都欺騙我，10次咧改變咗我嘅工價。不過咧，天主一路都保護我，冇容許你父親害我嘅嚇。於是咧，佢就叫妻子咧、兒女咧騎上駱駝，帶咗自己嘅牲畜同埋積聚嘅財物咧，就係起程去客納罕啦嚇。咁佢返佢個父家。當時咧，拉班係去咗剪羊毛嘅，所以咧佢哋出走嘅時候咧，拉班係唔知道，而納克爾咧就偷咗佢父親屋企嘅神像。佢哋有個習慣咧，就係屋企嘅神像咧，當然係保護佢哋家庭啦。但另外咧，有人話咧，就係當個父親分遺產嘅時候咧，邊個仔女有呢個神像咧，係就會可以係分到㗎嚇。咁所以咧，佢咧就偷咗個父親嘅神像啦。當拉班知道雅各伯出走嘅時候咧，就追佢啊嚇！咁樣追上咗之後就話：你做咩要帶埋我嘅女兒走咧？咁雅各伯就話：佢話我要返我父家，但係我又驚你唔俾你啲女跟住我，所以我咪逃走咯。納克爾咧當時咧就攞咗個神像嚇，佢就放喺嗰個駱駝嘅鞍下邊，自己就坐住嗰度。咁啊拉班咧就知道自己唔見咗神像咧，周圍揾唔到啊。咁納克爾就對佢爸爸話：佢話我驚奇啊，所以咧我而家要坐住喺度，我唔可以企起身。咁於是拉班咧就終歸咧都冇揾到個神像啦。雅各伯聽到拉班話佢偷咗佢屋企嘅神像就好嬲啦嚇，咁佢話有啲乜嘢嘢係屬於你嘅，你揾出嚟嚇，跟住咧就可以叫啲人咧嚟行一個判決嚇。其實呢20年嚟咧嚇，我不斷咁為你做苦工，你啲冇山羊冇綿羊從嚟未試過流產，你羊群之中嘅公山羊咧，我係冇食過嘅。就算係被啲野獸撕裂咗咧，我都賠翻個損失俾你嘅嚇。咁所以點解你而家仲係要向我索取咧？係即係非常之唔公平嘅。一個攻心計嘅人咧，終歸覺得嚇佢俾人哋不公平咁對待啦。咁佢可能就會反省到以前自己點樣不公平咁對待人啦。咁我哋都係一個警醒嘅。雅各伯咧繼續係同拉班咧係即係講數啦。佢話我為你做嘢咧嚇做咗一共係20年啦，日間受盡炎熱，夜間受盡嚴寒，兩眼無法入睡嚇。初嗰14年係為咗娶2個女，後嚟嗰6年咧係為咗服侍你嘅羊群。期間咧你10次更變咗我嘅工價嚇。好在咧天主
亞巴郎嘅天主、伊撒格嘅天主咧，係同我喺埋一齊。如果唔係咧，你而家一定係搶晒我嘅嘢，要我空手翻父家嘅。但係天主咧，其實係見到我嘅苦況，所以咧，琴日咧就喺昨夜咧就向你下咗個警告嘅。咁拉班咧，因為得到天主嘅警告，叫佢唔可以傷害雅各伯咧，所以喺32章第1節咧，清晨起嚟就同自己嘅外孫同埋女兒咧吻別，就起身咧翻去自己嘅本鄉啦。雅各伯到咗而家咧，佢嘅祈禱咧已經係時時都記得天主對佢嘅信實。喺創世紀32章10至11節，上主你曾對我說：回到你嘅本鄉，你嘅本家去，我必使你順利，求你救我脫離我哥哥厄撒烏嘅手。咁佢而家咧就決定去返本家啦，就會見到哥哥，有啲驚，有啲擔心啊，所以咧佢就將佢自己嘅妻子啊、兒子啊同埋嗰啲僕人啊，都分成2隊啊嚇。咁第一隊咧就係嗰啲婢女啊、行先同埋啲婢女嘅仔，跟住到勒亞個仔，跟住先至到拉克爾同埋約瑟嘅嚇。咁喺呢個佢自己就算係咁樣做嚇，有啲驚咁樣做咧，但佢都係記得嘅。天主咧講過嚇，點樣係成日同佢在一起，所以佢咧就再係喺個祈禱度話咧，就係本來都係不配啊，獲得天主俾佢所有嘅人恩賜嚇，佢只係帶咗一條棍杖過約旦河，而家有咁多人，有2隊人馬。咁雅各伯咧，從一個詭詐為自己籌算，靠自己力量嘅人，而家咧就承認咗自己不配啦，同埋咧亦承認自己有嘅懼怕，即係佢嘅限制啦嚇。咁當佢能夠咁樣祈禱嘅時候咧，天主咧就會同佢講，佢話：我必要恩待你，使你嘅後裔如海沙，多得不可勝數嚇。咁天主嘅對佢嘅恩許咧，就係因應佢對天主嘅信心而產生嘅。咁我哋都係一樣嘅。如果我哋對天主有信心咧有感恩嘅心咧，天主咧亦都係會一樣我哋就會感受到天主對我哋嘅恩待嘅。天主咧係拆毀我嘅軟弱啦，我嘅驕傲啦，我嘅固執啦，我嘅依賴自己嘅力量啦，好注重得失啦，種種嘅不堪，但係咧佢一邊咧係重建我，係最大嘅重建咧係聖言嘅治療。咁另外咧佢都俾我喺生活入邊咧去體驗天主嘅真善美，其中咧就係去參加一個QE Park 早上嘅一個舞蹈小組喺嗰度咧佢哋俾我去有多啲機會接觸大自然啦有多啲機會去着嗰啲跳舞嘅衫就將身體嘅用身體嘅語言咧，將天主嘅真善美咧係表達出嚟嘅。咁另外咧，我都係有參加合唱團啦。合唱團度咧，我係用學習咧係用歌聲咧去讚美天主嘅。咁天主咧都俾我一個種花同埋養花嘅心，從而體會到天主佢嘅母愛對蒼生嘅嗰個保護。嗰個照顧、個呵護同埋咧係睇到咧天主嘅好生之德，俾我哋咧人類同埋植物咧都有一個頑強嘅生命喺嗰度咧，體驗出天主對我哋嘅創造嘅美好。呢度咧睇到一啲係鐵線蘭杜鵑花Lily of the Nile 仲有咧就係牡丹。牡丹係好多種類，有草本牡丹，有木本牡丹，仲有呢個飛煙草，即係Iris，仲有好多咁呢度咧同大家分享嘅。
跟住落嚟咧，我就要同大家分享一個獨唱嘅作品啦，就係Panis Angelicus 係一個拉丁文嘅歌，係講天使麵包，即是其實係講耶穌基督嘅聖體啦。阿信聖經知多少唔講你知，第16輯嘅第一部分咧，我哋係做完咗啦。我哋係睇到雅各伯咧點樣被天主拆毀同埋重建，係睇咗創世紀第25章至到31章嘅。咁樣咧，而家咧我哋做完第一部分嘅時候咧，我哋就要馬上咧係去到第二部分，而第二部分咧係以另外一個視頻嘅形式咧係出現嘅。喺第二部分咧，我哋會睇雅各伯點樣被天主拆毀同埋重建，係睇創世紀32章到37章。嗱，32章咧係雅各伯被天主拆毀同埋重建嘅故事嘅高潮，所以係非常非常之重要嘅，所以一定咧唔可以咧係話唔睇嘅嚇。咁另外咧，我都會係好詳盡咁樣講下我點樣被天主拆毀同埋重建，就係喺第二部分嘅稍後嘅時段咧係會講出嚟嘅。最後咧，我會同大家咧分享我一個獨唱，就係遺忘，係一首藝術歌曲。咁咧多謝咧馬堅哈幫我哋做呢個 video 嘅。喺一陣間喺大家休息一下咧，喺第二個視頻即是係第16輯嘅第2部分咧，我哋再見啦。主佑各位。